咁啊嚟到峴港咧，咁啊一定要食呢個峴港麵啊，即係河粉嚟嘅。佢呢個峴港特色嘅濃湯啊！牛骨河啊，越南。Orange juice? Yes, orange juice. 咁啊，依間 resort 咧好多款式嘅韓國早餐，又可以食牛肉、河粉，有春卷喎，又有水果。咁啊，食翻個韓國早餐，咁我揀呢個韓國湯，即係有啲雪糕啊，有啲泡菜啊，有杯嘢飲，食牛肉，有雞蛋、雞飯。佢哋個雞飯啊！咁啊，依間麵多嚟講咧，啲嘢都幾好食。呢個燒排骨啦，牛粒炒飯，咩都夠啦。咁咧後邊有啲音響，聽歌。諗都諗唔到啊！第一次醒胃啊！一陣你話咗5個鐘頭。係啊，越南春卷啊！都好多人嘅而家。咁啊，呢個榴蓮沙冰啊！呢個海鮮粥嚟嘅。咁啊，呢個首先嚟呢個鮮蝦沙律，同你嘅蝦片，係咪推介？我咪。咁啊，呢間越南餐廳咧就呢個蝦沙律嚟㗎啦，影下啲蝦俾大家睇下，配個越南蝦片。咁咧峴港咧都可以，即係按下摩啊、練下腳啊，個環境就咁咯。
呢個法包。中年好聲音啊！咁啊人氣店啊依間，哇！你人多到〜Give me eat. No. Akamang luôn hả? Thank you. Ano. Xin chào. Xin chào. Hello. 咁啊，分享下咧峴港嘅美溪沙灘啊，而家嘅現況係點樣？嗰個沙灘相當之長。好，落水游下先。咁咧，呢啲越南嘅船咧，你上玩咧，搖到你頭都暈嘅，可以。坐下先，一人落去游水。我哋整杯 smoothie 飲下先。呢個薑茶。我哋冇嗌多個我哋嗌咗3樣嘢啊嘛。哦。嗌多種嘅，你嗌做咩？個 pasta 咪炒。佢啲份量咧，哇！呢個定係海鮮佢搞物，錯咗咧？唔係搞錯㗎，應該都係。哇！佢係話 pasta。咁啊，峴港咧有降落傘玩喎。咁啊，越夜越多人啊，準備呢個睇日落嗰啲。
啦，游完水咧，翻酒店沖身，即係沖涼啦。一過馬路就係㗎啦。好高啊！咁咧分享下咧，即係峴港啊，即係嗰啲住宿咧，通常咧即係天台咧都會有呢個泳池嘅。咁啊，通常我就喺度即係挨下算㗎啦，因為咧好近個沙灘。好，出去游水。咁啊嚟到峴港咧，咁啊可以即係嚟下聽下呢一個嘅電纜嘅音樂。咁呢條電纜咧就會響音樂嘅。咁啊！呢啲係即係旅行車，即係嚟接送啊，出發去旅遊啊。好，let's go。